子冰，你同我計住時間。去啦。你哋去邊啊？等我攞翻個手袋跟埋你哋去啦。去湖龍婦科療養院啊！去啦。男人急症，去婦科療養院，係咧，有乜理由啫？細啲。上車。喂，去湖龍江婦科療養院吓。喂，日明，你覺得邊度唔舒服，講俾我哋聽至得噶。咪問啦，阿天兵由上邊落咗嚟，幾多年？最好噶啦，嗱，而家有得雪心裝住個肚先，等到生嗰陣時呢，就好似電影明星咁，一飛就飛咗去美國，去到嗰邊啊，鬼知道佢係咪生咩？唉，咁仲衰，我阿叔咧，佢根本就喺美國翻嚟嘅。如果我哋去埋美國，佢咪順便跟埋翻去。係啊，佢二叔咁緊張嘅，咪講話去美國咧，就算上月球佢都跟埋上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喎。死啦！第日俾阿叔公同埋阿奶奶知道我車大炮，我都唔知點算。唉，早知我就唔生住，讓咗個肚俾你啦。得咗，我有辦法。點啊？嗱，就攞多個仔嚟俾佢。唉，你唔使咁緊張，坐翻低。我唔係你個仔，係借你個仔啫。嗱，上一次我哋去檢查嘅偷龍轉鳳手法就成功咗啦。咁而家多個肚同雪心嘅假肚差唔多日子啫嘛，係嘛？咁6個月後，我哋照版煮碗。嗱，第日多生仔咧，就照舊時一樣用江德順太太嘅名義。係用嚟應付醫院同阿日明嘅親戚朋友同埋正式醫生嘅。點啊？佢冇咩事啊嘛？冇乜事。你位太太嘅身體好好吓，你唔使擔心。我聽日上午就嚟睇佢。哦，好，唔該晒你。冇錯啦，醫生咧喺上午嚟睇病，下午咧我哋班人就可以作怪啦。因為葉滿之咧係喺呢間醫院度做，所以好容易咧就租埋隔籬間房啦。名義上就係無日明太太養病，其實房裏邊嘅人咧冚唪唥都係假嘅。雪心咧就假扮產婦，因為我二叔咧未見過阮地龍，所以咧就叫地龍咧扮醫生，再由佢太太同安娜咧就扮護士。加上2個講大話唔眨眼嘅方天兵同龍太太，咁我哋呢班人呢，就咩嘢戲都咁。